中意賭錢嘅人咧，都好深信一樣嘢叫捉路。咩叫捉路啊？譬如你過澳門玩百家樂咁啊，睇下佢長開莊定長開閒，長開嗰飯啊買邊飯啦。你去買大細嗰時又睇下佢開大定開細，開單定開雙，咁啊叫做有路捉喎。咁其實咧冇乜根據嘅，真係純運氣嘅嘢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近排發現咧，試車咧係有路捉嘅喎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近排咧我哋試咗好多大馬力嘅車，即係300幾匹、400幾匹、600幾匹，咁啊即係咩啊？個現狀即係開大啦。今日咧我哋都係開大嘅，625匹嘅 Benz AMG EQE 53 4MATIC Plus 開大啦，話，但係呼籲一句：沉迷賭博，賭錢落海，有錢剩嘅話唔好賭啦，買車啦！咁花少少時間解釋下呢架車嘅來龍去脈啦。佢係正式嘅 AMG 出品，不過咧就冇 One Man One Engine 嘅徽章喺 engine 度啦，冇 engine 噶嘛。咁摩打部分咧，亦都唔會有 One Man One Motor 呢樣嘢噶啦。但係佢的而且確係 AMG 嘅出品，佢係由 EQE 嘅 EVA platform 咧咁啊再強化佢嘅性能改裝而成嘅。咁做咗啲咩咧？做咗好多嘢。咁第一樣嘢就叫外形啦，咁啊一如以往啦，加咗好多 AMG styling 嘅package 啦，咁睇落去係惡過我哋之前嘅 EQE 嘅。至於性能方面咧，同我哋之前試嘅 EQE 350咧就好多唔同嘅。咁 EQE 350咧就得單摩打擺喺後續啦，咁依家貴為 4MATIC 嘅型號，當然係4驅啦。咁啊分佈係點咧？兩隻摩打分別擺喺前續同後續，都係一隻永磁同步嘅摩打。咁啊馬力方面係咁以啊625匹，950牛頓米扭力。如果你加埋一個 option 嘅叫 Dynamic Plus Package 嘅話咧，依架車嘅馬力喺 Race Start 嘅時候咧，可以去到687匹，1000牛頓米扭力。0至100咧更加可以由3.5秒縮短到3.3秒，哇！真係非常癲。雖然咧佢唔係One Man One Engine 嘅出品啦，但係依個後續嘅摩打咧 AMG 咧，亦都做咗啲手腳加持咗嘅，咁用咗叫 Six Phase 嘅 design 啦，咁係一啲特別嘅翹線方法啦，令到佢嗰個摩打心咧可以對應瞬間嘅加速、瘋狂嘅加速、任砌任踩咧都唔會腳軟嘅。至於個摩打殼部分咧，亦都係強化咗佢嘅冷卻部分啦。即係換言之，你經過好激烈嘅劈佢之後咧，呢個摩打咧都唔會咁易 overheat 嘅。咁啊懸掛部分咧前後都係行多連杆嘅。咁啊四驅嘅部分咧，駕駛者咧就唔可以主動咁去控制佢嗰個前後輸出嘅比重嘅，全部由電腦監察嘅。咁按照唔同嘅行車模式啦，按照唔同嘅路況啦，咁系統咧就話每秒鐘監察160次，哇，好誇張喎！咁至於避震部分咧，亦都經過 AMG 加持嘅，佢係一套可調式嘅電子避震啦。呢套電子避震咧喺Sport 啊或者 Sport Plus 嘅模式嘅時候咧，佢會自動降低15mm啦。而每一支避震咧有2隻蛙佬負責控制佢伸同埋縮個反應嘅，亦都係根據唔同嘅車速嘅路況而定。而駕駛者咧當然可以自行設定 Comfort 啦、Sport 啦、Sport Plus 啦，同埋 Individual 模式，仲有雪地嘅模式添。呢個車除咗四驅之外咧，仲有4輪轉向啦。60公里以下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反向嘅；而60公里以上咧就會正向，最多可以轉到3.6度。頭碟亦都係唔講得少，415mm乘以35mm，再望下個卡鉗6 port 啦，不過後邊咧單 port 嘅啫，咁啊都夠噶啦。咁因為佢有 Regen 噶嘛。咁至於呢架車佢嘅電池容量啊、充電啊各樣那樣好鬼多數字背噶嘛，呢啲咧就我搞唔掂啦，揾一個近期都好中意揸大馬力車嘅人幫手背。呢啲數字上嘅嘢，你老人家記唔掂啊？等我嚟啦。可能記到嘅。咁至於電池容量方面咧，呢架車咧就90.6個 kWh 啦。如果 DC 嘅話咧，最大可以食到170個 kW 嘅，大概32分鐘就充滿啦。而 AC 嘅話咧，佢最大咧可以食到11個 kW 嘅，大概預8個鐘頭左右就充滿啦。而續航能力方面咧，佢就525 WLTP 模式啦，咁啊自己知道呢個數字都
頗可信嘅，咁啊睇下你嘅腳法如何啦。咁啊啲電池咧就擺晒喺車底啦，10個模組360粒電池啦，又有電池，有2隻摩打，有依樣嗰樣，咁啊自然會好重啊！有幾重咧2.5噸啊，都真係好重啊！因為佢其實個車體咧唔係話非常之大嘅啫，但係電動車就係咁嘅啦。咁我哋即管試下2.5噸嘅嘢點樣可以喺3點幾秒踩到100公里。試車先。喂，咪住，喂試車前我哋有啲嘢要講噶嘛。係喎，睇到呢度咧，大家有冇心喐喐想入手呢架咁正嘅電動車咧？又或者咧有冇咩計劃想換車啊？喂，不過咧，如果呢架車本身上緊會，又想換架新車嘅話咧，事實上咧都好多手續要搞嘅喎，都幾花時間嘅喎。唔單止可能要交低牌簿做抵押，仲要先還清咗本身嘅上會貸款，之後咧先可以重新再搞新車嘅上會，又可能要再交出牌簿做抵押添。聽聞咧曾經試過好多人咧唔批添啊，所以咪白白錯過咗佢嘅心頭好咯。係㗎，唔單止啊，其實咧好常見咧上會咧都要買指定嘅汽車全保啦。咁你冇得 say no，個價錢咧就一定唔可以降到最低㗎啦。如果你想避免以上嘅情況發生咧，揾 VLAN 咧就可以即刻幫到你啦。由於 VLAN 嘅免上會私人貸款咧係無需要交出牌簿做抵押嘅喎，咁相比起我哋之前介紹過嘅傳統上會嘅手續咧，就係簡單、方便同快捷好多啊！冇錯啊，就算咧大額貸款咧都冇問題啊，最快咧即日申請即日過數，實際年利率仲低至1.88%。哇，咁啊真係慳翻唔少喎！每個月供完之後咧，仲有錢剩嚟做日常嘅生活費，咁我手頭咪相對鬆動唔少。成功批核同提取咧，仲可以賺埋高達12000蚊嘅現金獎啊！唔止啊，只要咧依家經我哋價量申請咧，仲有獨家優惠添啊！只要交齊文件啦，無論最後提唔提取貸款都好，都送你價值2218蚊 Auto Beauty Gel Magic 2合1消毒組合服務，咁抵仲快啲去內文揾翻相關嘅連結或者 scan 呢個 QR code 嚟申請。中谷借錢緊要還，咪俾錢中介。好啦，上次試 EQE 嘅350咧，我就同阿 Samantha 試啦。咁今次咧，我隔離嗰個咧就聽到個馬力咧，就搶住要試佢而家高馬力取向嘅成就解鎖啊！係咁試多啲車都好嘛。咁上到嚟，我覺得咧前面啊、中控嗰啲位咧，都幾靚嘅，即係好有未來感啦。嗰啲首飾箱嗰啲位，或者可能儲物格嗰啲位，咁女性嚟講，我覺得係滿意嘅，即係都算多嘅，杯架位啊嗰啲都 OK 啦。坐到嚟前座啦，俾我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好似咧好深咁啊，凹咗落去一嚿嘢咁樣咯。哦，我都覺得。係啊，跟住如果作為女性啦，咁我以女性角度去睇咧。咁佢個前方嗰個中控嗰嚿組件咧係偏高啊，咁所以睇起嚟嗰個路面感咧就會覺得遮咗好多，係咯，好似睇唔夠清楚，咁可能會嗰個心理壓力會高少少。啲女性最緊要一定要睇到個車頭先至覺得安全嘅，咁呢架車咧係唔使旨意㗎啦，坦白講，因為佢個中控台真係升得好高，個 A 柱咧又斜又粗咧，咁其實你話純粹喺前方嘅視野係咪好好咧？就唔係你信個 sensor 咯，信你自己信感覺咯，因為呢份中控台連埋個假嘅波箱槽咧，實在太大份，咁你坐落去嘅感覺咧，其實有少少好似坐緊過山車機動遊戲，好逼嘅。係，好似坐咗落去個機動遊戲裡面個窿窿咁樣啦。係，有少少呢個感覺。再加上呢張凳嘅 cutting 咧，真係 S 型婀娜多姿嘅係。你知唔知我啱啱一上車咧，我校嗰個角度咧，校到隻手啱嘅，但係隻腳又唔啱。隻腳啱咧，隻手又唔啱喎。咁校佢之後咧，我隻手踭又會頂住。咁到底係我問題定點？坦白講咧，佢嘅driving position 咧係的而且確係需要少少時間適應嘅。你講緊嗰個頂手踭嗰個問題咧，亦都係確實係存在，因為你見到佢兩邊嗰個腰肢嗰個 support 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屈曲嘅。咁某啲情況下咧，佢真係會頂手，我就冇屈
呢個咁嘅情況嘅。咁呢個情況咧喺過往V10NA 嗰個 C63時代嗰張凳咧都有嘅。咁嚟到呢部車上邊咧呢個情況都係發生嘅，但係都係嗰句啦。適應佢咯，習慣佢，係咪好嚴重咩？又唔係嘅。係咁，另外一樣咧，咁啱啱揸咗幾個圈啊，我發覺其實佢同外面嘅聲音咧都隔住得都算幾好嘅。雖然係安靜，但係你又講話會有少少耳鳴啊嘛，係嘛？呢個都有嘅，因為如果你咩聲都冇，又冇 engine 聲咧，咁就會好奇怪。咁但係呢架車咧有個 setting 咧係可以校呢個聲效。咁佢有個叫 balance 啦，有個叫sport 啦，有個叫 powerful 啦。咁 powerful 開咗之後會點咧？你知唔知你啱啱一開咧，我聽到好似喺佛堂嗰啲聲，知唔知啊？係都有係有少少。咁你有咗呢個聲之下咧，咁你個車廂咧就多翻啲生氣咯。咁佢有中間嘅，中間係弱少少。咁啊開淨山咧就見仁見智啦。呢個同性能冇關，純粹係官能刺激嚟嘅啫。咁去到後座啦，我都有試坐過，我覺得有少少 V 字啊，夾住嘅感覺。咁你哋之前揸過350都講過話咧，係即係好似夾住咁，尤其是係你高嘅人咧，你個大髀咧會晾住咗咁，而條腰咧就坐得好直咯。係啦，不過好彩我162啦，咁我覺得都尚可接受嘅，但係即係好似你啊、阿 Donny 呢啲身高咧，就會覺得哇，搞唔掂啊，好似晾住咗個大髀咁啊。係有少，即係純粹講 leg room 咧，佢係絕對足夠㗎啦。咁但係你話pat pat 嘅感覺，背脊嘅感覺係咪好似一部 E Class， 好似一部 S Class 咁舒適咧？唔係，咁廠方亦都講過啦，依部唔係一部電動嘅 E， 佢係 EQE。嗱，話晒依架車都600幾匹喎，揸落去你 handle 唔 handle 到先？啊，你睇下我覺得係 OK 嘅。你問我有冇信心，我係有信心嘅。不過咧，我正想講我嘅感受就係，我覺得佢 brake 咧，可能佢車比較重啊，成2.5噸啦，所以咧有陣時可能落斜啦，或者可能你要停嘅時候咧，你要落 brake， 你要落得大力少少咯。咁呢樣嘢我覺得咧有啲唔慣咯。有少少冇安全感嘅。係，不過佢可以靠 regen 咧去令到個 brake 感覺好啲嘅，咁可以透過嗰兩塊撥片啦，有 auto 啦，有幾級嘅調校啦，甚至乎完全冇 regen 都得嘅，咁適應咯，都係適應啦。係，咁你至於你講到話避震方面，我覺得都算中等啦。Sport mode 同 comfort 嘅話咧，都好似差唔多，唔會話真係太大喎，即係可能有啲車咧。我揸起上嚟咧，哇！一較 Comfort Mode 同 Sport Mode， 哇 ！Sport Mode 嗰個避震即刻係超硬淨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呢一架又唔會有呢種感覺，同埋咧，我覺得咧呢個真嘅，個軚感唔算話好夠，即係冇乜軚感咯咁。啊，開始識評車啦，老懷安慰，到我啦，到我啦，真係，係，好。600幾匹嘅嘢，當然唔止佢有興趣啦，我都有興趣噶嘛。係。哇！你坐得好高啊！唉，咁冇辦法啦，你同我都唔同高度，次次咧試車佢都要講一次，係嘛？咁上次試 EQE 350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個評價係都唔錯嘅。作為一部電動車，佢夠快、夠舒適、有空間，揸落去都唔差嘅。咁性能再提升咗嘅53 4MATIC Plus 會係咩感覺咧？揸起嚟咧，佢有 EQE 350嘅基因喺 Comfort 嘅模式下，阿女講得啱嘅。靜嘅，易駕駛嘅。咁你話嗰個視野嗰度咧，我自己咧就唔覺得好難適應嘅，係比較難適應咧，就係我左腳咧有少少逼嘅，因為俾個假嘅波箱槽頂住咗我個膝頭哥咧，有好有唔好咯。你話多個支撐又得，凳嘅支撐其實都係好足夠嘅。純粹咧，你喺唔踩佢之下，Comfort Mode 咧，其實大致上同一部 EQE 350揸落去
分別不大嘅。好似個前軸多咗少少 grip 咯。咁即管試下 Sport Mode 先。Sport Plus 啦，唔好煩。純粹睇數據啦，睇佢加速力，睇佢馬力咧，哇！呢架車係令人流口水嘅。坦白講嘅，篤落去咧，哇，都唔係講少嘅，係快嘅。但係呢種快咧，又未至於係嗰種彈出去嘅感覺啦。咁可能你要 race start 靜止起步嗰陣時咧，先至全面發揮到啦。我哋今日喺大山上邊咧，就試唔到呢樣嘢啦。咁喺大山呢個路面咧，其實都係香港最複合、最複雜嘅路面啊。路面窄啦，多彎啦，多上落車啦，好多凹凸啦，好多唔同嘅 camber 角度啦，好考驗車嘅。咁一架 EQE 經過 AMG 加持，可唔可以征服到呢個路面咧？我感覺初頭咧，我覺得好奇怪嘅，因為 AMG 嘅出品咧，汽油車上邊咧，佢喺唔同 mode 嘅 setting 咧係可以好分明嘅，好極端亦得嘅。係，即係 comfort 就真係好舒適啦。Sport mode 嘅時候就，一嚟就真係癲，同你癲嘅。係。但係依架車咧冇呢樣嘢。第一樣講動力先啦，咁前後都有 motor 啦。依架車嗰個 grip 咧係肯定係夠嘅。你駛落去咧，嗰個 traction 咧係保持得好好，但係佢揸起上嚟咧，嗰個四驅感咧唔係好強，即係有一種前軸有前軸負責搲實條路，後軸又有負責後軸搲實條路，佢哋兩個之間嘅溝通咧，好似好唔連繫，我感覺到好似好唔連繫，但係實際上邊咧，你愛嚟跑啲窄彎咧，佢係鬼咁靈活嘅喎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個轉向感咧，好鬼古怪，無論喺任何模式之下咧。變重咗咧，但係都好似都係同一樣感覺，好似冇乜點變重，好輕，好同個頭轆唔 connect，但係你扭軚咩，佢又好靈活入到彎，但係問題就好似冇咗一種聯繫，冇咗一種溝通性咁咯。不過你講冇軚感呢樣嘢係電車嘅通病咯，都係嘅。咁第三樣嘢要適應咧，就係呢套電子避震啦。咁佢喺Sport 或者 Sport Plus 嘅模式咧，佢會降低咗個離地距嘅15mm。係啦，咁但係咧降低之後咧，你都覺得呢架車咧嗰個重心咧係有稍稍偏高嘅。縱使喺懸掛最硬嘅模式之下咧，佢會有好多前後，會有好多左右嘅一啲唔穩定嘅感覺。仲有，我覺得佢 body roll 唔算太大嘅。其實係唔大嘅，只不過你問我覺得個避震可以再硬多少少，嗰個離地距再壓低翻少少咧，成架車咧嗰個穩定性會提升翻少少咯。係，同埋佢幾個模式可以分明少少，會再好啲咯。即係始終最大嘅關鍵就係車重，呢個車咧用電力、用瘋狂嘅扭力去征服佢嘅加速力咯。但係去到彎嗰陣時咧，呢個重量咧嘅變化咧就無所遁形，尤其是喺一彎接一彎之下咧，即係我而家面前係一個左跟住右跟住左。嗱，你見到個動態咧，唔係話真係非常之靈活嘅。我會有少少，哇，得唔得㗎？我會怯嘅，我會怯嘅。我啱啱揸嘅時候都有少少，但係咧嘅時候，你信科技咯，你信電子技術咯，實際上係一啲都唔怯嘅。係。你覺得熬青咩？架車話我不知幾定。我覺得呢個四輪轉向咧，喺慢車嗰陣咧係幫到手嘅。另一架咁大嘅車靈活起嚟，但係去到跑山嘅時候咧，我會有少少好似捉摸唔到佢嘅性格。佢有時咧就好靈活啦，去到快彎嗰時咧又唔係我預期咁穩定。都係嗰個要捉咯，即係我會覺得相比起一架同級對手啦，Taycan 啦 Turbo 啦，咁。大家嘅取向好唔同 ，Taycan 咧係一部完全跑車取向，佢放棄晒舒適，要求你激情嘅一個電動車咯。依家話晒佢都係個 Benz，佢要照顧大部分嘅顧客，唔係咁需要激情，佢要照顧乘客嘅舒適取向。咁所以咧，去到 Sport Plus Sport Mode 嘅時候咧，佢始終咧，我覺得未夠激進咯。可以再激進多啲咯。另一樣要好適應嘅咧，就係佢套 brake 啦，即係我剛才講過啦，10 port 嘅卡鉗，400幾 mm 頭碟咧，
但係實際上佢俾到你個減速嘅信心咧，唔係話非常之強。頭嗰一寸半寸咧，你會覺得哇，咦，要踩深啲喎。係啦，要踩深啲嘅喎。去到中後段咧，佢個 brake power 咧係翻個信心翻嚟。咁你當然啦，你用翻強烈啲嘅 regen 幫手去減速咧，成個效果又會唔同啦。咁都係嗰句，又係要適應。依家係一架需要適應嘅電動快車咯。咁講咗咁多啦，大家一定想知道佢價錢幾多錢啦。咁喺未加任何 option 嘅時候咧，就係1688000起嘅。一換一喎，呢個係。係啦，一換一嘅價錢嚟嘅。咁至於加咗 option 幾錢話？哇！如果加咗 option，依架200萬。係咯。咁加咗啲咩設備啊？21寸 link 啦，Dynamic Package 啦，咩 AMG Interior 啦。加咗嗰個 Dynamic Plus Package 咧，就會有咗嗰個 Race Start。冇錯啦。咁總之就200萬咯。係。如果你講起200萬啊，真係可以買到2部350類喎。咁你話抵唔抵買？真係見仁見智啊！呢度。係，我會嗱坦白講，我會買一部 EQE 350，剩翻啲錢都係嗰句買錶啦。咁但係即係我哋試過啦，100萬買 C43都俾人話100萬買部車好濕碎啫。咁200萬買部電動快車 AMG 出品，某啲人都覺得好濕碎嘅。係，咁我覺得咁天外有天啊！係，即係你有錢嘅更加有錢，都仲有。即係你想試一部電動車，佢係有舒適嘅，亦都有性能嘅，可以 combine together 嘅話，佢俾到你嘅，Taycan 咧俾唔到你嘅，Taycan咧就係全 sporty 㗎啦。咁睇你點睇咯。咁繼續揸啦。今日呢條片啊到呢度為止啦。咁中意我哋嘅，CLS 我哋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好嘅，拜拜。